Hello，我係 Nelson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Paco 啊。Paco，喂，Paco 而家係你喺咩位置啊？呢個嗱，而家咧我哋喺東京咧，喺上野側邊一個叫做鶯谷站，咁啊喺 JR 嘅山手線啦。大家嚟過日本東京玩應該都好熟悉㗎啦。呢條環形線穿勻晒所有啲我哋新宿啊、原宿啊、涉谷啊呢啲地方啦。所有地方都差唔多東京都啦，即係核心區域啦。我哋好似第一環咁樣，咁啊全部大概嗰啲主要嘅景點啊，成日都喺山手線上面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山手線上面嘅物業咧，亦都係價值最高同埋投資回報最高嘅地方嚟。冇錯，冇錯。咁我哋而家位於呢個咧東京一個咧就係台東區啦，咁頭先講咗啦，好近呢個咧鶯谷站嘅，咁行過去大概咧就3到5分鐘啊，其實去翻上野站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，成個山手線可以串勻晒所有東京嘅重要旅遊景點。咁啊周邊咧其實台東區呢度附近好多啲國際學校嘅，所以其實我哋今次睇呢個單位咧都係咧 target 一啲咧係國際學校學生哥嘅。咁啊呢棟樓咧其實樓齡咧有啲老㗎，應該係1990年嗰時開始起嘅，不過咧起碼咧係82年咧新規之後咧先至興建嘅，所以就唔需要話每年咧再做啲咩防震嘅檢測咁啊，咁啊要行樓梯上去嘅。呢棟樓咧係90年起嘅話咧，大概嚟到而家咧已經去到35年嘅樓齡㗎啦。不過你見到日本仔啲嘢咧，其實咧都仲係 keep 得好新淨下嘅。OK， 好，咁啊嚟到我哋今日要睇呢個單位啦。嗱，呢個單位咧係130平米㗎。咁啊，因為咧我哋入到去裏邊咧，可能要比安靜少少，因為其實咧佢已經咧間好晒咧5間房間嘅。業主當年買嗰陣時咧，咁就我聽講應該大概係6500萬yen度啊，6500萬yen度。咁啊當時咧就係早2年嘅時候，咁嗰時咧收租咧大概咧就係收到20萬yen度啦，咁啊回報咧大概係2-3厘。咁啊後尾咧後尾佢又揾咗間經營管理公司咧，幫佢咧就重新規劃一下。你見到而家咧130平米啊，呢個面積同我哋國內有少少唔同嘅。咁啊國內咧就會有一個公攤面積，可能會包括啲走廊位啊、電梯位啊同埋露台位嘅。咁呢個單位咧就係130平米咧，全套內嘅即係基本上你買嘅面積全部可以使用嘅。所以見到佢130平米可以搞到5間房。嗱，我哋頭先睇下呢個公共空間。類似我哋即係讀書嗰陣時啲 common room 咁樣嘅公共空間，呢個一個 open kitchen 啦，咁可以俾大家 share 去用嘅，咁啊呢度個可以俾你用餐嘅地方。咁其實呢邊咧仲有一間房間嘅，呢度有間房間嘅，咁啊充數間咗5間房，咁啊睇完呢個廚房同埋一個公共空間之後咧，去睇翻呢個我哋嘅一個洗手間啦，簡單嘅一啲咁嘅洗面刷牙地方啦、洗衣機啦，咁同埋我哋一個淋浴嘅地方，係啦。咁日本樓嘅地方基本上都會浴缸嘅，只不過浴缸大定細咁解啫。呢個就中等 size 啦，唔算係好細，亦都唔係好大。咁就係簡簡單一啲咁嘅浴室。一般日本樓咧同我哋中國咧同香港都有少少唔同嘅，佢就淋浴嘅地方啦，同埋佢嗰個toilet 嘅位置咧就會分開嘅，係啦，咁我哋可以過去呢邊，係啦，見到咁一般日本仔都會用翻啲咁嘅智能馬桶啦，係嘛？咁就空間嚟講咧就尚算 OK 嘅，樓底就會比較矮少少，因為呢個樓齡咧有翻咁上下舊，係啦。咁見到頭先我哋嗰個餐廳位置有間房間之後，其實呢度咧仲有其他房間 ，total 係有5間房間嘅。咁而家佢咁樣咧重新裝修咗之後咧。咁就間咗5間房之後咧，咁大概每一間可能係7萬去到8萬到啦。咁一個月咧大概可以收到咧35到40萬yen嘅。咁比佢裝修之前咧，可能嘅租金咧就係 double 咗1倍嘅。咁啊回報咧就去到差唔多6-7厘左右，係啦。咁所以呢個朋友仔有興趣想了解多啲呢個日本，特別我哋東京或者大阪物業嘅話咧，可以咧密切留意翻我呢個頻道。咁我哋咧繼續去睇其他嘅選盤。